嚟，大家。我呢場未落單，沈 Sir 開，唉，多謝 Julie。多謝 Julie，多謝晒支持。好啦，最後呢2個鐘頭啦吓，完咗之後，我哋新會場地咧就圓滿結束啦。呢個今季就快啲入嚟啊！真係要快啲入嚟啦！原來咧，我哋其實喺度等嗰個嗰啲人收陳皮翻嚟啊，等咗好耐，而家終於陳皮到啦，個啲嗰啲阿姨咧就搶住去攞皮啊，去開皮啊，因為開果啊，因為而家我哋要去搶，同大家搶呢個開果啊，所以咧嗱，入嚟嘅朋友，快啲幫我分享個 po 出去，日就收工噶啦，嗰啲全部果肉咧，即係嗰啲果咧，照收晒噶啦。嗱，將俾個咪你。好，開工啦，去搶金啦。搶金。最後今日啦。好，因為清圍啦。好，你喎，嗱，即刻同大家行先啦。係。因為咧最後清圍啦，所以冇啦，所以我哋做埋啲下個掣。啲果頭先咧，剩翻就等埋啦，有啲過翻啦，洗果啦先。我今日大家都收得好皮，好。嗱，有啲咩親戚朋友啊，想買陳皮嘅，平正最好嘅陳皮，就係東口陳皮，咁啊叫入嚟啊，歡迎。真係入手㗎啦，快啲入手啦。哇，得。你睇。洗果，揀果。嗱，而家洗果，跟住呢個揀果，跟住咧呢度咧立買氣泡揀果，即刻可以入去廠㗎。先要做咗測試洗果，佢先入去廠，廠之後咧就電腦揀果。嗱，首先咧，等陣先個口罩。攞口罩嚟先。跟住咧要去檢測站咧，呢度有個檢測嘅室嘅，啲口罩同帽咧我攞出嚟俾我哋。係。好啦，跟住嚟到呢度洗果，呢啲咧就吹乾。吹乾佢。嗱，呢個全新會啦，一個全新會嚇，唯獨我哋咧 thank you。不過手上戴一頂帽先。口罩仲要得，同事會攞嚟。嗱，呢個咧全新會嚇，得我哋間廠咧先係用咁先進精密嘅方法，用電腦揀果㗎，係咪啊？有電腦揀果㗎，佢唔得咧，佢就電腦會揀咗出嚟㗎啦，係咪啊？冇定嘅壞果，有超過3笪嘅地方嘅，佢都會揀咗出嚟嘅。嗱，全新會得我哋工廠先係咁嘅嚇，跟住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吹乾咗之後揀咗果之後咧嚟呢度啦，咁我而家邊啊啲爛嘅果？係，hello，係，嗱爛嘅果去咗邊咧？爛嘅果咧就嚟咗呢度啦，你睇下嗱，呢啲咧太陽果啦，嗱，只要呢啲壞嘅果咧，我哋都唔要嘅，或者有啲咧嗱，最嚴格咧超過3個點嘅已經唔要㗎啦。唔該。好，我哋戴翻口罩先。你先戴。我哋要求嘅咧，有呢啲咧病果咧，全部都唔要嘅。呢度咧仲有一樣嘢，佢要分咧 size 嘅，係啦，壞果唔要。咁好啦，呢個果咧就係0.7至0.9，喺咪度啊？佢咧唔同 size，1.6至1.7，好精準咁樣咧，佢會揀咗出嚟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全部咧有按 size 嘅喎，喺咪度啊？所以咧，嗱你睇下，揀出嚟嘅，一陣間我哋就會開呢啲啦。你睇下頭先咁多果啊，揀幾耐先揀咁少㗎咋？喺咪度啊？哇，睇下。呢啲靚喎。幾靚仔嗱，呢啲全部咧好靚仔㗎，係咪啊？揀咗出嚟嗰啲係咪啊？同人手一樣，人手一定會揀漏嘅，機器就唔會揀漏嘅。係啊。好。我哋今次喺邊度開果？佢領果去嗰度，佢排隊派啊。我係咪要排啊？梗係啦，你咪邊個公開啊？嗱，你個個排隊啊，排隊攞果啊。呢個咧要排隊攞果嘅，所以真係要搶㗎，係咪講笑啊 ？Hello。嗱，開好果，頭先我哋開好嗰啲果咧。Hello Julie。姐姐咧就會幫你反好咗，係咪啊？反好咗，反開佢細內容。佢內容好靚。你睇幾大隻？大過佢隻手係咪啊？你睇，大過個塊面。睇先，得，係啦，係一個工錢嚟嘅喎。哇，好靚喎，真係。咦，你睇下，去到咧冬後之後，你睇啲油包係咪大粒好多啊？係啊，好靚。係啊，好飽滿，好成熟嘅係咪啊？呢個。Hello Debbie。你睇大過我塊面啊！好香嘅呢個咧，手上係咪充滿香氣啊？呢個好香呢個，超香啊！呢個就係。好啦，我哋咧，我哋喺邊度開啊？我哋而家等緊排隊，我哋攞果係啊，因為我哋啲 fans 係 VIP 嚟嘅，所以經過專人幫我哋攞到嚟呢度。咁我哋一陣間咧繼續喺度開果啦。嗱，朝頭早你哋開咗嗰啲咧，咁佢哋就會咧等佢稍微軟身少少咧，就喺度反皮啦。呢個係一個另外一個工序嚟嘅。好攰啊！我話俾大家聽。嚇！佢哋做嘢好攰啊！我哋今朝做嘢知道啊。係啊。手上你唔去排隊嗱，我哋霸定嘅靚位先啊。係啊，咪就係霸定個靚位啊！好，我哋霸定嘅靚位。哇！呢個高人嚟咗啦。唔係 ，Connie 已經喺度幫我哋霸位啦，霸翻頭先。我哋喺度係用翻原位好嘛？今朝呢，我哋咧就同阿 Sir 同阿 Connie 比賽啊，睇下邊個最多人揀佢開，輸咗嗰個請食飯得唔得？使唔使？好。一於就咁啊！呢個係專業飯啊！喂，俾下面啊嗱，邊個落單多嘅？如果少人落單嗰個要請食飯嘅。冇錯。嚟，大家。我呢場未落單，沈 Sir 開，唉，多謝 Julie。多謝 Julie，多謝晒支持。哦，有公開啦啊！而家咧打和，1人1箱，1人1盒，冇問題。嗱，你要開工。嗱，最後啦，最後呢2個鐘頭啦嚇。
完咗之後，我哋新會陳皮咧就圓滿結束啦。呢個今季就如果要出年啦，但係出年咧有冇呢個價錢真係未知啊！但係今年就比舊年平咗差唔多成一半啦，大家買過就知道啦。所以可以瘋狂地傳都冇問題嘅。其實陳皮唔難處理嘅，陳皮唔難處理㗎嚇。咁咧陳皮咧其實買翻我哋已經係開好曬乾，送埋嘅靚嘅罐嘅鐵罐俾你㗎啦。咁你翻去只要揾陰涼嘅地方擺好就可以啦。OK？咁啊 ，Debbie 你要邊個開？你要邊個開？因為點解？因為哇，咁啊要快啲，大家真係揸緊時間啦。清圍啦，今日最後一日啦，所以咧阿沈 Sir 都好好啦，幾唔得閒都好，特登快啲翻嚟幫你哋係嘈啲靚嘅陳皮，因為佢見到新聞咁多出邊假嘅陳皮。哦，呢個Julie嘅，係跟住冇人揾你啦。如果上次睇個直播係成個24小時咧都做唔切嘅，咁點解咧？頭先同你講啦，冬後皮係好珍貴嘅，好難入嘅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咧暫時就去到呢度。咁咧，而家仲有車咧要翻嘅，最好似有2萬斤翻今日夜晚。咁啊到時。